係啦，今日隻老鳩腳就知道又有得出街反啦。你冇女快啲啦，等唔切啦啊！但凡翻學有呢啲精神，我哋都唔使日日霎晒喉嚨啊！做到我都好似薯條咁樣啦，好靚咪勾晒薯條嚟啊！中毒好深。浸下溫泉又話想食腸仔啊嗱！呢真係好食。你屎都話我哋係拉式感恩噶啦！第日我老咗，你可唔可以帶我出嚟旅遊啊？你咁着啊，實快住你啦！阿姨聽到家想衝去買埋間腸仔店俾佢啊！那有咩掛？呢個啞掛咯。真正的依家。食飯啊，掛住食薯片，我哋家佢俾老師偷走咗，佢又嗌佢阿媽買過。係啊，你冇小氣啦！掛咗俾你係咩啊？好靚好大方，我可以食住薯片，一直睇電視。諗都開心。佢阿媽唔買新嘅俾佢啊，佢家叫阿公揾翻之前嗰桶啊。公公打電話俾啲啲水啦，你係警察嘛？等極阿公都未揾翻桶薯片翻嚟啊！阿公咁每日揸到我都食啦。嗱，今日全世界喺度扮嘢揾薯片啦。你有冇小事？謹慎為人，啲老鼠真係大膽。信道十足。我哋家喺度鬧佢個嘴未停過。依落唔得點好食㗎？要食晒佢先可以玩。仲識駁嘴添啊！舒服到，俾埋我得唔得啊？秒比食得快就得啦，我等你熱氣啊！耳目一新。咁你自己食咗咁多唔熱氣㗎？我啲凍可能唔得咯。真係適者生存咯〜